Hello，咁多位，話咁快又一個禮拜啦，都係開場白都要講嘅，歡迎嚟到細佬呢個二手錶買賣嘅頻道啦，眨下眼仲有一個月就過年噶啦，咁就可能咧依期咧就會出多少少咁嘅清貨嗰啲片嘅，希望大家支持啦，大家望右上角，撳幾個掣就得噶啦，如果唔識撳嘅，你留言俾我，我話俾你知點樣撳。第一隻 Omega 嘅 Speedmaster，佢底下嘅 Chronoscope 呢個系列，型號329、3043、5102、002， 43mm 一個手動上鏈嘅計時錶嚟嘅。呢一個系列咧就同嗰啲 Speedmaster 咧又唔同嘅。嗰啲咧就好多時咧都係用861或者863嗰兩個機芯。咁呢一個系列咧就係用呢個 Coaxial 嘅 Column Wheel 嘅計時機芯嚟嘅。大家都可以睇到機芯噶啦，呢啲 Coaxial 咧，大塊夾板，全部遮住晒裏邊嗰啲嘢噶啦。塊夾板咧，打磨啊、紋路啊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個係新款錶嚟嘅，睇個扣就知噶啦。又長又窄，咁樣開嘅。呢個位咧就有少少可以俾你微調咧嗰個帶嗰個咁嘅長度嘅。有一個熊貓嘅計時鏈啦。呢個9時呢個咧就係秒針圈嚟嘅。呢邊呢個咧就係一個計時嘅分鐘圈，裏邊咧嗰啲咁嘅心跳啊同埋距離嗰啲 chart 咧就全部印晒落嚟噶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上網睇睇咧，其實你點樣測嘅，就操作簡單嘅啫，唔係手把嚟嘅，拉一格出嚟，拉半格出嚟咧就可以單獨校個小時嘅，等你可以校錶嘅時校嘅咧就可以快少少啦，拉晒出嚟就兩支針一齊喐。就唔係手把嚟嘅，有 Coaxial 9908嘅機芯，Power Reserve 咧就係60個鐘頭嚟嘅，就計時咧要簡單一撳咧，Column Wheel 計時咧就好順嘅啦，如果玩過嘅朋友咧都知噶啦，一支咁嘅計時嘅秒針咧，紅白夾住咧，幾靚嘅，佢可能咧就對應翻嗰塊面嗰啲字啦，呢個位咧全部啲紅字嚟嘅，個針尾咧都係紅字嚟嘅，更加會 sharpen 少少，停咗嚟，咁就 OK 噶啦。呢隻咧係舊年嘅6月錶嚟嘅，即係半年錶啦。Omega 咧就有呢個5年保養嘅。呢隻錶咧就我上網睇過咧，就應該仲有得賣緊嘅，就係公價咧就係74,700。而家我咧就賣41,800，就大概5-6折到。其實5-6折半年有90幾嘅新錶咧，其實都已經算抵玩㗎啦。呢隻 Gassuti 嘅 Senetta 參議員系列，型號13959010504。40mm 一個紅金嘅3針自動錶，呢啲係最簡約嘅金錶嚟㗎啦。就係一個透底嘅設計，呢個 Gassuti 3959嘅機芯，Power Reserve 咧就大概係40個鐘頭到啦。就一條原裝嘅皮帶，一個原裝嘅呢個針扣啦，40mm，就一隻好稱職嘅金錶。一個禮拜面啦，一個羅馬數目字嘅 index，第3針自動嘅設計，操作簡單嘅啫，唔係梳把嚟嘅，就咁扭晒出嚟咧，校時間就 OK 噶啦。一隻非常之合格嘅呢個第3針嘅金錶，呢隻齋錶一隻就賣49,800。第三隻 Roger De Beers 嘅 Excalibur 45系列，聽到45即係45mm啦。就型號 DBEX0543 45mm 一個鈦殼鈦扣嘅錶嚟嘅，做一塊好靚嘅藍放射面啦。9時位呢個細3針咧就做咗凹咗落嚟嘅。個錶盤咧嗰個外圈嗰度咧，佢會跌咗落去有一級咧就升翻上嚟咁樣嘅，所以就望落去咧正面咧嗰個立體感咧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個6時位就係呢個日曆啦。就啲針咧就全部做 skeleton 嘅，唔想話阻住即係裏邊啲字啊咁樣，驚大家咧就睇唔到咁樣。一個 RD 640嘅 Jennifer Seal 嘅珍珠陀嘅機芯啦。Power Reserve 咧就大概50個鐘頭左右啦。一條原裝嘅膠皮帶錶啦。有一個都係鈦嘅，接扣一撳出嚟就開得㗎啦。成隻錶嘅質素咧，非常之唔錯啊！掂住9成幾新嘅，操作好簡單嘅啫，鎖把嚟嘅。sorry 唔係鎖把嚟，就咁上鏈啦，半格出嚟就快條嘅力，拉晒出嚟咧就係校個時間，操作好簡單嘅啫。
咁啊，雖然45mm 咧好似有啲大，不過佢咧就因為呢隻錶咧係鈦嚟嘅，咁啊上手唔會好重嘅啫，亦都唔會有鋼手鋼腳咁嘅感覺。咁啊呢隻錶咧就係2018年嘅全套嚟嘅，咁咧就賣43,800。第四隻江詩丹頓嘅 Traditional 咁啊全盛系列，咁啊型號太長啦，噏前面嗰句算啦，43075R，一個5N 紅金嘅錶嚟嘅，咁啊5N 即係江詩丹頓紅金裏邊最紅嘅紅金，咁啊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個色水咧都係好紅下噶啦。咁啊41mm 一個2針嘅自動嘅錶嚟嘅，咁咧就一個賴白面咧，咁啊呢啲 index 啊嗰啲針啊嗰啲全部都係金噶啦。咁啊一個1120超薄嘅機芯，咁啊自動機芯嚟嘅，咁啊其實佢做工啊打磨啊拋光嗰啲咧做得好好嘅，咁啊發條鼓喺度啦。咁一個金邊嘅台嘅機芯嚟嘅，咁啊呢隻錶呢個 Power Reserve 咧就係4個鐘頭，一條後配嘅帶，咁啊呢條咁嘅原裝彎形嘅生意咧都仲有喺度嘅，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到時會俾埋你哋。咁啊一個18K 嘅紅金嘅針扣啦，咁啊操作簡單嘅啫，唔係因為斯文錶，咁啊冇鎖把嘅，咁啊拉出嚟就咁校時間，之後吸翻埋就 OK 嘅啦。咁啊隻錶咧就超薄關係啦，咁啊好貼手，好舒服戴得。咁就呢隻咧就係2013年嘅全套嚟嘅，咁咧就係賣133800，即係103800。第五隻 Panerai 嘅 Lumino， 咁啊型號 PM1011068，咁啊依新款錶嚟嘅4個字，咁就42mm，咁啊全鋼嘅，咁啊一塊放射嘅藍面啦，咁啊一個做舊嘅三文治面，咁啊啲針咧都做夠埋㗎啦，咁啊9時位呢個藍針呢度咧就係呢個秒針位嚟嘅，咁一個透底嘅設計啦，咁啊9010嘅自動機芯，咁咧就 Power Reserve 咧就係72個鐘頭嘅，咁又嗰條鋼帶係咁樣嘅，咁啊做得都唔錯嘅。咁啊撳一撳佢出嚟咧，就可以褪到出嚟噶啦。咁啊操作簡單，咁啊拉個把頭，拉個坑架落嚟啦。咁啊半格咧就係單獨咧就係校支時針嘅。咁啊要行2個圈咧，咁一期先識跳嘅。咁啊拉晒出嚟咧就咁校時間，就咁 OK 噶啦。咁啊之後撳翻埋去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上個手咁嘅42mm，咁啊以 Panerai嚟講咧，都算個 size 真係算細噶啦。咁就我就可以放到2隻手指落去，咁啊大概咧。隻錶咧就係19個 cm 度啦，咁呢隻咧就係2020年嘅7月錶嚟嘅，咁啊8年保養，不過咧就齋錶一隻嘅啫，咁其實唔緊要嘅，咁啊因為咧佢哋嗰個原先買個錶主有登記咗之後咧，咁啊基本上咧所有保養嘅嘢咧都係唔會睇張卡㗎啦，咁啊睇佢電腦資料嘅啫，咁啊賣32,800隻 JLC， 即係積家嘅 Geographic 地理學家。咁就型號 Q142841 39mm 嘅一個鋼錶嚟嘅，咁啊呢個其實都屬於咧咁啊複雜功能款嚟嘅。咁啊首先呢個位咧有一個指針嘅日曆啦，呢個就係個 Power Reserve 嘅 Indicator 43個鐘頭。咁下邊咧就係呢個 GMT 嘅第二時區，咁呢個位咧就係顯示第二時區嘅日頭同埋夜晚黑。咁下邊呢個咧就係世界時嚟嘅，咁就佢係用一個 Master Control 1000嘅機芯嚟嘅，咁啊 Master Control 1000咧就佢出廠之前咧經過1000小時嘅測試嘅，所以佢精準度同埋穩定度咧都有一定嘅保養，一定嘅保證嘅。咁啊呢個錶咧自動錶咧 Power Reserve 咧就係43個鐘，咁啊新款嘅機芯嚟嘅，呢個金陀嚟嘅。咁啊一條後配嘅咁啊牛皮皮帶啦，一個新款嘅咁啊大 logo 嘅接口啦，咁啊一個操作好簡單嘅啫，咁啊就咁上鏈啦，大家可以見到 Power Reserve 咧即係呢個位啊。已經開始係發上去㗎啦，咁啊拉半格出嚟咧，就係校下邊6時位嗰個 GMT 個時區嘅，咁啊淨係校個時針咯啦，因為分鐘嗰啲全部一樣嘅，咁啊拉晒出嚟咧就係校個大針時間，咁另外呢個位咧就係擰嘅，咁啊你可以校下邊一個嘅時區，咁啊時區嗰到時咧，咁邊個時區咧，咁我知呢個小時嘅針咧都會繼續喐嘅，咁你上下，咁你左右上下去校佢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成隻錶個操作咧，咁啊其實都好簡單嘅啫，你唔好睇好似好複雜咁樣。咁啊上個世咁噶啦。咁啊呢隻錶咧就係呢個2020年嘅全套嚟嘅，8年保養就去到呢個2020年嘅2028年嘅5月。咁咧而家就賣45,800。第七隻咁啊Patek Philippe PP Calatrava， 咁啊型號5117J， 咁就37mm 一個黃金殼黃金扣嘅錶嚟嘅，咁啊一塊白色嘅，
嘅前側面啦，呢啲一定唔係前面嚟㗎。咁啊，黑色嘅骨針啦，柳葉形嘅骨針。咁就呢隻錶咧，咁啊大概咧就喺2000年咁上下出嘅。咁佢同期咧都有出幾個5107嘅。咁佢哋兩邊嘅分別咧就係話咧，呢一個517咧就係一個巴黎釘嘅外圈，咁啊而嗰款咧就係一個光圈嚟嘅。咁啊呢一款錶咧，咁啊其實出咗幾年之後就冇出㗎啦。咁佢有兩個特色嘅，第一有膊頭嘅，即係有 shoulder，咁啊其他嗰啲 color chopper 好多都冇嘅，同埋一隻鎖把錶嚟嘅，咁就好多咧都已經係掹出嚟就算啦。就係呢一款咧，就唯獨是呢款咧就有兩個特色，咁啊操作簡單嘅啫，咁啊扭出嚟，咁就半格快調日曆，咁啊拉晒出嚟咧就係呢個校時間啦，然之後到時咧就鎖翻埋就得㗎啦。咁啊因為鎖把關係咧，咁佢咧其實防水性能咧就好過其他嗰啲咁嘅 color chopper 好多嘅。咁一個315就金土嘅自動機芯，咁啊呢個機芯其實都好出名㗎啦，咁好多錶都會用嘅。咁有一條咁啊掂住9成啦，咁嗰條原裝帶嚟嘅。咁啊一個咧就18K 黃金嘅針扣，咁啊其實成隻錶咧嗰個質素咧非常之唔錯啊，雖然已經係20幾年錶，咁啊上手嘅錶主咧都已經保養得好好嘅。咁啊上手係咁噶啦，咁就呢隻5117J 咧，咁啊呢隻錶咧就係冇出世紙，不過就有盒有牌仔嘅，咁咧就而家咧就係賣128,800。咁啊，即係128,800，大家可以上網咧參考下啲外國網站咧，佢個價錢係幾多嘅。咁啊，其實呢隻錶咧，我咧就覺得咧就非常之抵玩㗎啦。咁啊，第8隻亦都係最後一隻 Gasuti 60嘅復古系列。咁呢個就係 Square 嘅 chronograph，即係個電視機型殼嘅一個計時錶嚟嘅，一塊銀面金針。咁啊，62點咧就用呢啲潦草字嚟寫住嘅。咁啊個 size 咧就42x42，咁啊其實戴上手咧，絕對唔係42咁細嘅，會大概係44個左右啦。咁就一個3934嘅呢個自動機芯啦，咁啊金片台嚟嘅。咁啊 power reserve 咧就大概55個鐘頭到。咁一條原裝嘅，咁啊鱷魚皮嘅皮帶啦，咁啊一個大嘅針扣。咁啊操作簡單嘅啫，就冇鎖把嘅，拉出嚟就飲校時間。咁然之後咧，上面呢個咧就計時掣。咁之後咧就要收翻。咁啊，其實成隻錶嘅設計咧就係復古嘅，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拱形嘅玻璃啦，咁啊配一個正方形嘅殼，咁啊其實咧戴上手咧都幾有味道下嘅。雖然佢話係42x42，咁啊戴上手咧絕對唔係42咁細嘅，似44、45咁上下啦。咁呢隻咧就係齋錶一隻，咁就係26800，咁啊型號爭啲唔記得咗講13934033204。咁啊8隻介紹完畢㗎啦，咁啊而家咧條片嘅下邊咧就有我哋個鋪頭嘅地址嘅，咁就因為始終咧我就錄片嘅時間咧就有滯後嘅，咁啊如果譬如大家有興趣想約睇錶嘅，最好就 WhatsApp 下我先，咁啊費事大家唔好門釘。咁就如果譬如有時行過我哋門口咧，咁啊見到有啲想睇嘅錶咧就冇擺到出嚟咧，咁啊唔緊要，你入嚟問一問我哋咧，咁我哋就因為我哋門口個位咧唔係好大嘅啫，有時啲錶咧擺唔到。咁就如果譬如你哋再想睇啲相添嘅，都冇問題。條片嘅有我哋公司簡介嗰度咧有我 Carousell 嗰個戶口嘅，咁啊基本上我每隻錶咧都有8至9張相嘅，咁啊大家可以慢慢睇，咁啊依集完，下集見。